肩胛骨兩邊都痛，唔可以等佢自己好咯。做完個治療出嚟，我自己感覺係真係比之前係好咗，冇嘢嘅啦，其實已經好咗好耐嘅啦。今次係最劇烈嘅一次咯，即係 anytime 24小時喺度痛緊。我係完全瞓唔到咯，係你唔喐唔食都痛，運動唔想做啦。我本身有學太極啊，做下瑜伽嗰啲，嗰陣時我唔會冇晒心機，你好多嘢唔想去做，你冇咗嗰個動力去推你做，食嘢唔開胃啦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嗰陣時直情係瘦咗好多，加上我個機能衰退啦，咁所以會引致係咁嘅情況，今次咁嚴重咯。唔可以等佢自己好咯，即刻要做嘢啦！我覺得喺電話揾到機能再生，我就嚟呢度冇嘥時間啦。試咗一次之後，我就覺得個痛楚減咗，舒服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改善咗。咁而家我係瞓到嘅，精神嘅，胃又好咗。有啲地方可能之前係痹嘅，咁而家係冇咗，咁所以我都會做下運動。冇痛就係冇嘢㗎啦。而家咧就做義工啦，有足夠嘅精神體力去應付我日常中生活嘅嘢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